今日同大家睇翻呢個鳳凰嶺新村一個工程進度啊！咁今日原來過到嚟呢，又同翻上次又唔同咗啦，完成率呢達80%以上。而家前邊嗰啲閘啊，啲工程部分已經拆晒出嚟啦，已經係全部開通咗。咁就連所有啲貨櫃車、泥頭車都好似少咗好多。望翻上邊嗰度就已經係起好啦，已經係出邊全部一目了然啦。咁我哋而家再行前啲再睇睇，同上一條片講一樣啦。而家個天橋嗰度已經都完成咗噶啦。所有嗰啲水閘亦都拆晒，就可以行到入村入邊嘅應該。以前呢度呢係已經有個閘呢就閘住咗嘅，而家全部開通晒，私家車都可以入到。呢個位置條天橋，你見到嘅亦都準備起一部 lift 啊，直接駁上天橋上面嘅。喺配套方面亦都係唔錯咯。以前亦係封閉咗嘅，呢度全部開晒。呢度就駁去另一個準備起嘅屋邨，但係而家就仲未起嘅。咁就要等幾年之後啦，再睇睇佢又起啲咩嘅設。而家行入去啊，全部暢通無阻嘅。你係見到而家去平台嗰度啦，亦都係裝修緊啦。比預計快咯，個工程上面，咁應該係第3季度可以完成。而路邊呢，亦都種好晒咗啲花啦，已經都唔錯咯。因為上次嚟都好似係1個月前啫嘛，跟1個月後已經係變化好大啦，已經係。最前方嗰2座啦，已經係個外牆亦都係粉飾到啦，全部粉飾晒嘅。而家做嘅應該係室內嘅裝修工程啦。啊，另外呢2座就仲係喺度搞緊。照翻而家佢個規劃呢，應該係有4棟嘅居屋咯，有3棟嘅公屋。後邊嗰度呢，就應該係公屋嚟嘅，應該係。正常嚟講，公屋嗰度係應該係會快啲嘅。前邊嗰度呢，就你見到係個路口嚟嘅，有車可以直轉過去，可以入到去屋苑入邊嘅。咁再出邊就係呢個公路嚟嘅。再入到去就係呢個另外一個屋苑，應該係個公屋嘅範圍啦，已經係。咁呢一座咧就已經起好噶啦。佢後邊就呢個係入沙頭嘅個路咯，打鼓嶺嗰邊。應該係龍躍頭嗰邊啊。
呢一邊咧就可以轉到入去嘅。整個屋苑嘅範圍都好大喎，而家呢度係啦，呢度就係個土木工程署嗰度啦，即係個示意圖啦。咁由翻粉嶺商場入邊行一條大嘅天橋咁樣行過嚟啦，呢度就係跨越咗呢一個商場啦。咁呢邊咧就另外就又起緊一條天橋過去喎。咁直達另呢一個，咁如果咁樣係應該呢邊係居屋嚟嘅咯喎，如果咁樣係但係都唔肯定。建築中嘅天橋啦，呢度就另外一卷嘅屋苑啦。咁前邊呢度咧就係呢個粉嶺嘅環繞公道。再遠望嗰邊咧就係皇后山村，交通方便。亦都有區議員嗰邊啦，嚟視察民情啦。最後原來區議員一邊 confirm 咗呢一座原來就係公屋嚟㗎啦，係鳳迎樓啊！呢度直望向沙頭角一邊，向東嘅。咁呢邊就係公屋啦，公屋下邊有一個大商場啦，呢度係。咁真係今年年尾就入伙啦，大家都高興啦。咁由翻呢個屋苑最尾嗰度行翻出去巴士總站，咁大約都係7分鐘到。咁如果你行天橋嘅話，就更加方便快捷啦，唔使日曬雨淋。行返出去就係呢個另一個屋苑啦，就鄰近呢個巴士總站。咁今日大致上就展示到咁多資料啦。如果有啲咩新嘅資訊，到時第一時間通知返俾大家業主，咁就唔使專登刻意再嚟睇睇啦。